好，咁好耐都冇吹水啦。咁啊嚟緊，因為今個星期日陸上兩項咁第二場又喺蒲崗村公園嗰度就會進行嘅。只不過係提一提陸上兩項第二場開始啦。今日去咗呢一個將軍澳踩車。咁啊，今日天氣真係非常之好。最近我就同個小朋友做緊練習嘅，咁佢就大概14-15歲啦。準備參加呢一個蒲崗村陸上兩項啦，亦都會準備參加龍和道3項鐵人賽啦。本身佢係個單車仔嚟嘅，即係好中意踩單車，係啊。咁就游水跑步當然佢本身都會有啦，學校嗰啲都會有嘅，都係屋企照顧開嘅小朋友嚟嘅。咁所以好多時會見到佢啲反應，即係會好奇怪啊！你同佢講完嘢之後，因為你叫佢做嘢啊嘛，而唔係你安排佢做嘢啊嘛。咁所以佢會有啲好特別嘅反應俾到你嘅。咁啊，話說琴日我哋就游水啦咁樣。好，咁游水咁啊嚟到咁入去更衣室，咁都唔係第一次㗎啦。咁啊，更衣室要個5蚊㗎嘛，冇5蚊喎。咁啊，冇5蚊唔緊要啦，呢樣嘢係。咁啊，最重要一點係咩咧？就係入到更衣室，咁佢就走埋嚟我度咯喎，佢睇住我喎，唔知做乜嘅喎。嗰陣時未話俾我聽冇5蚊嘅喎。咁跟住我開咗個 locker，我攞嘢咁樣，因為我之前喺度游緊水嘅，咁所以有個 locker 用緊咁樣。跟住我問你做咩？咁佢呢啲就係咁得意嘅喎。屋企照顧開就係你入到去更衣室，你應該要話俾佢聽做咩啊嘛，阿教練。你唔同佢講，佢咪唔知做乜啦。跟住我咪同佢講，話喂，你入到嚟，你唔係即刻換衫嘅。跟住佢即刻擰轉頭走去換衫咯。咁所以而家啲小朋友都係好多都係俾父母照顧開啦，唔好話縱壞啊！真係，唉，都唔敢講個縱字，講完之後俾人鬧。咁啊，如果你係照顧到咁嘅情況咧，就真係都好有問題嘅。因為佢個小朋友每次嚟到咧，佢真係喺度等緊我安排佢做啲嘢啊。咁譬如冇嘢㗎，咁我哋去跑步嘅時候咁都要熱身㗎啦，係咪先？咁啊叫佢熱身，咁又係企咗喺度嘅喎。咁做咩？咪就係等你安排佢做咩熱身咯。其實做咗好多課㗎咯，已經係。咁睇下佢嚟緊自己可以點樣，即係多啲自己去照顧下自己啦。因為我同佢提過嘅，咁就同佢講話，喂，你大個仔喎，14-15歲，牛高馬大咁樣，咁都應該自己開始照顧下自己㗎啦。執嘢啊嗰啲啊，所有嘢都要照顧下自己㗎啦。希望佢比賽完之後會再大個啲啦，就係咁樣咯。嚟緊有2場我哋本地嘅賽事啦，咁樣陸上2項，咁另外一個就國際賽啦，龍和道嗰度咁樣，咁就希望大家都投入比賽啦。咁投入咗嚟又好開心啦。咁啊，第一次玩嗰啲咪又要開心咯，咁樣咯。咁啊，其他嘢就都係順住去㗎啦，我哋本地嘅賽事，咁就希望日後再多啲人參與啦。